好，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咧，我哋逢星期二嘅小組會。咁今日咧嘅題目咧就係講咧點樣增強記憶力喎。咁係啦，咁我自我介紹下先。喺呢我哋嘅呢個平台啦，就係徐傑醫生創辦嘅。咁佢係一個兒科專科醫生。咁佢本身咧香港大學畢業，係一個中文大學嘅榮譽助理教授，並且係保良局同埋母親的抉擇嘅義務醫生嚟嘅。咁我自己本身咧，以前嘅工作咧係做記者同埋做老師。咁我喺香港同埋英國碩士畢業，我係一個咧中國營養學會營養健康顧問啦，並且咧係完成咗一個咧英國認證嘅營養課程。好啦，咁今日咧，好啦，咁今日咧，咁我就講一講咧我自己嘅經歷先。咁我自己點解會進入呢個平台嘅咧？就係因為咧我個女啦，咁每3個星期細個時候咧，每個月咧3個星期都係食藥嘅，有濕疹、氣管敏感同埋鼻敏感，咁並且咧就會成日抽筋同埋便秘啦。最得意嘅一樣嘢咧，我個女咧本身咧我係胎教佢英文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咁啊應該其實個腦都係一樣嘅啫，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佢讀中文咧係好冇記性喎。咁細個嘅時候咧，咁就成日咧都係咧每一次咧。老師派發咗呢個中文默書嘅範圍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咧立即咧就同佢開始溫習噶啦。咁我仲記得咧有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咧，就係咧我個女咧就話啦：媽媽點解咧我默書咧中文默書咧錯，即係我幫佢溫習嘅時候話錯咁多字咧，你都會讚賞我嘅咁講。我就回佢一句説話就話其實咧你啱嘅字咧多過錯嘅字啊咁。咁我個女咧就喺呢個咧鼓勵之下成長啦，同埋咧有足夠嘅營養補充啦，同埋生活習慣同飲食習慣咧相當好嘅情況之下咧，咁佢而家嘅記性都相當唔錯嘅。咁今年咧就係、中學嘅最後一年啦，就係而家咧就係考緊 IB 嘅一啲嘢嘅叫咩啊？Predicted Grade 嘅試，咁佢嘅壓力咧都係唔係算，即係都算 OK，同埋我覺得佢讀書都相對輕鬆嘅，咁都同咧足夠嘅營養補充同埋生活習慣、飲食習慣咧係改善有關嘅。咁我自己本身啦就係、除咗喺呢個平台啦，即係喺我哋本身 EAP 呢個平台咧分享營養之外啦，咁我亦都有喺出邊嘅養生館啦，同埋咧幼稚園同埋小學咧有分享營養嘅。好啦，咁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講冇記性啦。咁咧就話我哋就可以 brainstorm 一下啦。咁點解咧會冇記性嘅咧？咁原來咧我哋咧其實好多人都講得出嘅呢一樣嘢，就係話哎呀瞓覺唔瞓得唔好咧，咁咪會冇記性咯。咁啊又真係喎。咁睡眠唔足夠咧，就係導致咧健忘嘅主要原因嚟嘅。咁咧就會令到我哋咧，甚至咧會有焦慮嘅情況出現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長期疲倦咧，咁大家見到咧右上角嗰幅圖啊，咁我哋咧負責學習同埋記憶嘅海馬體嘅體積咧，竟然係會縮細喎。咁係大家係咪聽一聽都會即係聽到之後都會驚一驚啊？咁所以咧，今晚咧大家聽完呢個 Zoom 之後咧，就快啲瞓覺啦。即係我哋要咧早啲要有足夠嘅睡眠咧，就會有咧好嘅記憶力啦。好啦，咁另外啦，就係啦，我哋咧如果用得太多嘅電子產品咧，藍光咧就會抑制我哋嘅褪黑激素嘅分泌咧，亦都會令到我哋瞓覺瞓得唔好。咁咧並且咧，電子產品咧亦都會干擾我哋嘅短期記憶，令到佢咧難以轉化為長期。好，咁跟住咧就講緊啦，壓力方面啦。咁原來咧壓力咧係會令到我哋分泌咧太多嘅皮質醇，咁造成咧頭先所講嘅海馬回，即係海馬體嗰個位置啦，同埋前額葉萎縮嘅。咁同埋咧就會分散我哋嘅注意力，令到我哋咧難以集中精神處理同埋咧儲存信息。咁並且咧甚至咧令到大腦嘅神經元損傷添，影響到我哋嘅記憶力嘅形成，甚至提取嘅。咁另外啦，就係咧，如果食藥嘅話咧，咁譬如啦，鎮靜劑啊、抗抑鬱藥啊，同埋咧某啲降血壓藥咧，佢係有一啲咧令到大家冇記性嘅副作用嘅喎。咁所以咧都係盡量咧，
真係少啲，即係如果可以避免食藥嘅話咧，即係避免食藥啦。啊，咁跟住咧就係話啦，至於咧另外咧就係咧，如果退化，即係人即係年紀大咗啦，即係都可能有退化嘅情況出現嘅。咁退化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腦神經細胞嘅數量咧就會逐漸減少，咁咧就會令到減慢咗個腦入邊嘅信息傳遞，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嘅記憶力嘅衰退嘅。咁大家咧見到啦，左邊呢幅圖咧係咪見到呢個神經元嘅細胞入邊咧有啲神經突觸㗎？咁本身神經突觸呢一樣嘢咧，咁嗰陣時我第一即係大家如果對我有認識啦，咁我第一份工作係做記者，第二份工作我係做老師㗎嘛，咁我就好記得咧，我係第一堂上堂嘅時候咧，個校長咧就入咗我哋嘅好大嘅 lecture hall 度咧，就係講咧呢幅圖啊，就係講咧我哋嘅神經突觸咧，就係好似個 E.T. 外星人嗰隻手指咁樣咧，就會 touch 另外一個神經突觸，咁樣令到咧越多嘅譬如我哋做得多運動啊，同埋營養充足咧，咁個同埋咧我哋個腦部嘅訓練越多咧，嗰個神經突觸咧就係會越多㗎喎。咁越多嘅時候咧，就會咧令到我哋嘅記憶力咧，就係會更加良好嘅。咁另外啦，就係飲酒過量啦，咁同埋咧飲酒啦，或者咧甲狀腺功能減退咧，都會影響咗咧我哋嘅記憶力嘅。咁咧有一個咧最新嘅 diet 咧就叫 My Diet，就係同我哋個腦有關嘅。咁咪叫我哋食得多啲嘅莓類啊、堅果啊、豆類啊、全穀類啊，同埋綠葉菜等等啦。咁同埋咧就食深海魚啦，同埋家禽啊咁，同埋咧用橄欖油咧都對我哋嘅腦咧係有好大嘅好處嘅。咁而啦，我哋營養素方面啦，咁就係我哋需要咧，好充足嘅蛋白質啦，即係因為咧，原來咧，我哋大腦嘅細胞嘅原材料咧就係來自蛋白質嘅喎，咁亦都咧係我哋蛋白質入邊嘅氨基酸啦，就係合成咗人體嘅神經傳導嘅，咁就包括應該食多啲蛋啊。瘦肉啊、魚啊、海鮮類啊、大豆啊等等嘅，咁右上角咧，嗰幅圖咧都係蛋白質豐富嘅來源嘅食物嚟嘅。咁另外就係卵磷脂啦，卵磷脂咧係腦部神經細胞膜嘅重要材料，可以維持腦部正常嘅運作同埋提升記憶力。咁卵磷脂咧就係腦部重要嘅神經傳導物質啦，佢叫乙硫膽鹼嘅主要元素嚟嘅，咁可以幫助我哋嘅神經細胞嘅活動同埋修補受損嘅神經細胞，令到我哋嘅腦部變得更加靈活嘅。咁我哋啦，即係最出名就係食即係蛋入邊嘅蛋黃咧，就有豐富嘅卵磷脂嘅。咁所以咧，千祈咧唔好咧食蛋嘅時候咧就唔食個蛋黃，就係食蛋白啦。咁就真係將一啲咧好寶貴嘅嘢浪費咗啦。咁另外食物咧，卵磷脂豐富食物就係豆製品啦，同埋全穀類等等嘅。咁此外啦，就係 DHA 啦。咁 DHA 咧就可以促進咧我哋海馬回嘅神經元嘅突觸嘅生長，咁有助於提高學習力，咁同埋可以維持神經細胞嘅結構功能，改善記憶力嘅。咁 DHA 咧係要食翻嚟嘅，就冇得話自行製造嘅。咁啊食物啦，咁啊出名嘅就係我哋嘅三文魚啦、青魚啦、秋刀魚等等啦。咁另外海帶啊、合桃啊、芝麻等等咧。都係咧有幫助嘅。咁大家係咪細個都有聽過？你食合桃會補腦係咪？係真嘅喎。另外就係維他命 B 集。咁研究發現咧，患有腦退化嘅症嘅長者咧，血清素入邊嘅 B 集咧嘅維生素咧，尤其是葉酸同埋維生素 B12咧，都係較低嘅。咁原來咧較高濃度嘅維生素 B6咧係有助提升我哋嘅記憶力。咁葉酸同埋咧維生素 B12咧就係有助咧處理抑鬱症嘅。咁而改善情緒就會咧令到我哋嘅記憶力係更加提升噶啦。咁有啲咩維他命 B 嘅食物咧，就包括全穀嘅食物啦，食物胚芽啊、豆類啊、肉類啊，同埋綠葉菜等等嘅。其實牛奶都係嘅，不過牛奶而家咧就有好多嘅研究都顯示啦，就係話咧佢又即係可能咧有多
容易尤其是中國人嘅腸胃容易奶類敏感啦，同埋飼養牛隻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咧就係會同佢打一啲嘅。因為其實都係會喺一啲好逼仄嘅情況之下，即係啲牛嘅生長唔係真係放養啊嘛，咁一般而家即係大規模嘅即係嘅養牛，咁有機會就會打一啲嘅激素啊，咁或者係抗生素等等咧，咁所以咧都未必太適合咧我哋成日飲嘅。咁另外抗氧化嘅營養素啦，就包括維他命 A 嘅豐富嘅營養，就包括紅蘿蔔啊、南瓜、木瓜、番茄同埋雞蛋等等啦。咁維生素 C 豐富嘅抗氧化嘅營養素咧，就包括啦奇異果啊、橙啊。其實橙都比較一般嘅啫，咁其實針葉櫻桃嗰啲比較多嘅。咁同維生素 E 嘅食物啦，包括即係呢個牛油果啊、蛋黃啊同埋堅果等等啦。咁抗氧化嘅食物咧，對個腦部咧都係非常之好，因為個腦都要抗氧化噶嘛。好啦，咁我哋呢個平台用嘅品牌咧就係扭出嚟呢個品牌啦，就係全球唯一咧自設獲有機農自設獲認證有機農場嘅品牌。咁咧就係Discovery Channel 啦，咁就係國家地理雜誌咧就係訪問過扭出嚟嘅農場嘅。咁並且咧扭出嚟嘅農場咧就可以頒發咧有機認證嘅機構，並且咧係可以全程追溯啲植物咧係邊棵植物生長嘅。咁就包括嘅農場就喺美國啦、巴西同埋墨西哥。咁我哋咧一個基礎營養嘅原材料咧就係我哋嘅 Healthy Mix 嘅營養餐啦。咁我哋有因為頭先咪講我哋需要豐富嘅蛋白質啦，因為都係個大腦嘅原材料嚟嘅。咁同埋咧我哋嘅代餐咧都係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同埋有維他命同埋礦物質添。咁另外啦就係我哋有幫助我哋腦部發展嘅卵磷脂粉啦，同埋纖維粉就係我哋嘅有七大營養素嘅呢個早餐係一個好完善嘅早餐嚟嘅。咁我哋特別就想講翻卵磷脂，我哋呢隻卵磷脂維他命 E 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就係話係腦部神經細胞嘅重要材料，咁並且係神經傳導物質嚟嘅，咁啊可以有助咧小朋友嘅腦部發展，咁並且咧如果成人嘅話咧，可以改善或者預防腦退化，並且提升我哋嘅記憶力，同埋令我哋頭腦靈活嘅。好啦，咁啊講一講咧呢個分享啦。咁呢個分享咧，咁呢個小朋友咧，咁佢就喺媽媽咧，喺個媽媽個肚入邊嘅時候咧，咁已經開始咧係媽媽已經開始咧做營養補充噶啦。咁跟住咧，咁佢其實佢食嘅營養補充品咧，流出嚟嘅營養補充咧就唔係真係咁多嘅啫。其實佢都食好少量嘅。咁佢每日都會食一粒卵磷脂嘅。咁佢媽媽就發覺啦，咁之前咧佢就試過咧有皮脂腺增生嘅問題啊，咁咧就加咗卵磷脂俾佢，每日3、4粒啫，咁佢咧就媽媽發覺佢數學嘅轉數真係快咗嘅喎。咁啊，又講翻我個女啦。咁我個女咧就好搞笑啊。咁啊，我頭先咪講佢細個嘅時候咧，讀中文冇乜記性噶嘛。咁佢咧就咁有一次咧，我就同佢溫中文默書嘅時候咧，我就靈機一觸啦，就諗一諗啊，不如咧就俾佢試下用卵磷脂啦。咁佢嗰一次嘅默書咧，我就好記得，佢係開始食卵磷脂嘅時候咧，咁佢就話俾我聽咧，食咗卵磷脂之後，幫佢溫中文默書咧，就覺得咧係佢講啊嚇，係咧就覺得啲中文字咧個腦飛出嚟，跟住我心諗有冇咁誇張啊咁，咁跟住佢嘅默書嘅成績又真係幾好喎。咁啊自此之後啦，咁我哋就有足夠嘅營養補充咧，咁我個女嘅記憶力咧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啊又另外又講啦，咁我哋頭先咪講我哋需要 DHA 噶嘛，咁咧就係、我哋呢隻咧Omega 3啦，咁就有 EPA、DHA 同埋 ALA 嘅，咁就可以有助我哋兒童腦部嘅發展啦，同埋提升學習力同埋記憶力，咁並且可以改善老人痴呆同埋失智症添。咁我好記得咧，咁我有個親戚啦，咁佢咧都係食咗 Omega，我哋就Omega 3之後咧，咁佢就真係改善咗佢老人痴呆嘅問題嘅。咁呢隻 Omega 3咧就係來自。佢嘅原材料咧就係青魚啦、沙甸魚同埋提魚，係啲細魚同埋中型嘅魚，咁就喺南美洲啦、秘魯同埋智利冇污染嘅水域。咁呢個做佢呢一隻 Omega 3咧，咁佢係
佢係個份，即係佢嘅成分係拆細咗嘅，咁係更加提升佢嘅吸收率嘅。咁啊右上角啦，咁啊講我哋有個拍檔叫 Rebecca 啦，咁個小朋友咧細個嘅時候就係有比較就係有濕疹嘅問題，咁都由佢咧8個月開始咧就用扭出嚟嘅營養補充，咁啊食咧比較大劑量嘅 Omega 3啦，蛋白粉啦，同埋益生菌等等嘅。咁佢咧就係可以咧令到佢嘅濕疹咧好翻晒之餘咧，咁佢嘅記憶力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喎，係較同齡嘅小朋友係強嘅。咁啊就係2歲咧就已經可以背出咧港鐵10條車站嘅次序嘅。即係其實係啦，好犀利啊！佢記得所有嘅車站嘅名嘅，嗰陣時係2歲嘅啫。咁啊，講下我媽媽啦。咁我媽媽呢個，咁我媽媽咧到而家咧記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我媽媽今年已經88歲㗎啦。咁之前咧，我就有一次我就去佢屋企啦，就見佢喺度咧讀緊英文，即係温緊英文喎。咁我就覺得哇，我媽年紀大，所以温英文。跟住我就問佢：你咪真係識㗎咁？咁我媽即係嘗試讀俾我聽喎。咁真係其實真係好誇張啊！真係。好啦，咁啊，又講下西伯利亞人參銀杏啦。咁呢隻產品咧可以改善微循環同埋增加大腦供血嘅。咁啊，嗰陣時嘅中國大陸咧，咁啊有啲人考高考咧就係食呢隻產品，就令到佢哋有記性嘅。咁另外我哋 EP 有個拍檔啦，咁啊叫 Ernie 啦，咁佢咧就同佢個小朋友啦，一齊玩記憶力棋。咁佢食咗呢隻產品之後咧，咁佢竟然玩贏咗咧佢個女嘅佢嘅記憶力。咁另外啦，就係阿 Stephanie 嘅一個，佢幫咗一個人做調理。咁 Stephanie 係一個電子銷售工程師，咁佢係一個3個小朋友嘅媽咪嚟嘅。咁佢就幫咗一個朋友嘅小朋友做調理。咁嗰個小朋友咧就係考試嘅時候咧，就因為發燒，咁佢媽媽就好心急，就俾咗退燒藥佢食。咁跟住翻咗學校考試咧，個腦就一片空白，即係失咗憶咁樣。咁跟住佢就問我哋點處理啦。咁我哋就教佢用營養素咧處理佢嘅發燒啦。跟住佢自然退燒之後咧，咁啲記性係真係翻嚟嘅。咁第二日考試係都考得幾好嘅。咁啊好啦，咁我哋咧有分享咧就關於家珍嘅。咁佢咧就分享咧佢媽媽嘅一個咧長者嘅改善個案。咁大家去聽聽家珍嘅分享。你半啦喎，你搞掂未啊？同大家分享關於我媽媽身體上面嘅改善嘅，佢就有三高啦，其中嘅糖尿咧就有咗30幾。咁有中風啦，同埋腦退化。佢對人講嘢咧，眼神咧係冇焦點，反應好慢嘅。咁佢同埋兩隻腳咧係有痛症。咁我哋試下俾佢用下啲營養素啦。佢慢慢咧開始對人講嘢咧，係有 focus 嘅，反應快咗啦。咁同埋咧，有次我哋喺酒樓食完飯咧，佢見到有樓梯咧，佢話想自己行樓梯咯。我哋咁多年見證住佢食藥食咗好多年啦，身體都冇乜明顯嘅改善咯。咁所以透過營養素咧，見到佢咧健康咗，我哋成家人都好開心咯。好啦，咁啊多謝家珍嘅分享。咁佢就話佢媽媽咧用咗扭出嚟2、3個禮拜之後咧，已經有好顯著嘅改善嘅。咁就望人開始有焦點啦，同埋咧少咗漏手袋，少咗要揾開鎖佬。咁同埋咧而家記日子咧都記得係約咗佢哋食飯咧都會記得嘅機會大咗嘅。好啦，咁另外咧就將呢個時間交俾阿 Keith 啦，我哋嘅醫療係工程師。咁佢個女咧就好誇張喎，嗰陣時咧本身讀 Band 3學校咧就升咗去 Band 1嘅學校喎，咁而家咧仲畢埋業啦，已經大學啦。我將個時間交俾 Keith 啊。好多謝 Teacher Four 邀請我分享嘅。咁我個女咧其實本來去緊 Band 3嘅，咁我好想讀 Band 1啦。咁啊 Band 3嘅時候咧，咁佢都唔係成績極好嘅，佢係精英班嘅尾咧，通常係即係近乎爭啲跌落去第二班嗰度嘅。咁但係一路都係維持喺精英班嘅，即係考得未啲。咁佢嗰陣咧就有用 Healthy Mix 啦，同埋有食魚油啦、卵磷脂嘅。咁我哋就發現咧，佢去到一間 Band 1學校咧，佢啲進度都跟到入翻去即係精英班，啲成績都唔係太差嘅。因為咧佢因為佢而家考去英國嗰度咧，其實都要 conditional offer 先可以入到去預備班嘅。而喺預備班嘅第一年咧，
咁我發現佢咧都有，咦點解會有萬幾蚊港幣到嘅錢係少咗嘅咁樣？即係跟住我就問佢啊點解嘅？跟住佢話原來攞咗 scholarship，咁啊扣翻即係俾佢交學費咁啊平翻萬幾蚊港幣嘅，咁啊我覺得都幾開心啦。咁最後佢都係啱啱讀完1年嘅預備班啦，再加3年嘅大學咧，啱啱喺英國畢咗業啦，咁所以都好開心。咁啊而家佢都係記性都好，同埋佢自己讀嗰科工程咧，我聽嗰個畢業嗰個教授講咧話係其實都唔簡單嘅，因為佢哋學校都幾難畢業嘅，其實咁我都畢業到，我覺得都好開心啊，好興奮啦。咁另外我講多自己少少啦，咁我自己咧原本我就冇食開呢個人參文杏嘅，因為我見啲記憶力好似爭啲咧，就開始食咗之後咧，我覺得係明顯好咗嘅，記性係好咗嘅。咁啊有一段時間咧，可能我唔記得咗買貨啦，咁又大概維持3個禮拜都唔記得咗，即係冇食到啦。咁跟住我發現咧，真係好似爭啲喎，跟住即刻買翻，又食翻又覺得好啲啦。咁另外我媽媽咧都一樣都有認開營養素嘅，咁佢咧就特別係我覺得我增加咗俾佢飲機緣之後咧，佢都唔係飲得多嘅，佢一日飲1條嘅啫，最多都係。咁但係我發覺佢嘅記性好似好咗啲咯，同埋佢即係講嘢識得駁下嘴啊，同埋即係佢有少少記憶力差咗嘅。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即係所有嘅對答，我哋都覺得佢係醒咗嘅咁樣咯。咁我分享喺度交翻俾阿 Teacher Flora。非常多謝阿 Keith 嘅教練嘅分享啊，係有好好啊。好，咁啊，跟住咧就係啦，咁我哋咧簡單配方啦，咁咧就係咧除咗 Healthy Mix 打底之外啦，就係我哋嘅卵磷脂維他命 E 都係包括咗落 Healthy Mix 嗰度啦。其實就係有助大腦神經系統嘅發育，提升記憶力，同埋咧腦部神經細胞傳導物質嘅原材料嚟嘅。跟住就3倍強效 Omega 3，有助腦部嘅發育，提升學習力，同埋改善老人痴呆嘅可以。咁同埋就係頭先阿 Keith 所講嘅西伯利亞人參文杏啦，可以改善我哋嘅微循環，增加大腦供血同埋增強記憶力。咁此外而家嘅新星咧 ，ICL 肌原因末咧，咁最新嘅研究顯示咧，佢都係可以咧減少呢個腦嘅細胞嘅衰退嘅喎。咁係啦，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啦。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咧，我聽阿 Eva 啦，同埋咧佢有個朋友咧 Emily 嘅分享咧，就係話咧用咗肌原因末之後咧，咁佢哋個有陣時咧翻工有啲激氣嘅情況或者壓力大咧，個人咧都舒服咗好多。咁你知啦，情緒好咧，記憶力咧自然咧都係會咧有幫助嘅喎。好啦，咁咧其實咧呢度啦，咁啊要賣下廣告啦，就係我哋嘅生活營養學 A 班係一個全新嘅課程嚟嘅。咁大家見到啦，連咗 poster 都好新噶嘛。咁咧就係啦，咁而家開始報名。咁我哋咧其實學習營養啦，我哋點可以獲得健康咧？最緊要咧就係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嘅。好啦，咁我哋咧好多謝今日咧大家。